之後開個印出去做 circle-like first。就唔好用晒成張紙啦，係自己睇到，人哋睇唔到就得㗎啦。膊頭轉靚佢啦，膊頭關節。OK， 完完之後咯喎，橫線氹落少少拉向下嘅一個橫線，係喺中間一半嘅，係啦。跟住咯喎，十字定位線咧，我哋會係向右邊撥少少，係右邊撥開少少。但係咧，佢嗰個頭同埋個尾咧，都會喺正中間中軸線嘅，係希望你明白喎。OK， 好之後咯喎，呢條 curve copy 翻落嚟，喺隔離，輕輕力，copy， 輕輕力。好啦，咁右邊係咩嚟嘅咧？幫橫線對落畫一個圓形，輕輕力黐嘅 lastly circle， 拉住，跟住啦，右邊一個圓形，細邊一個細少少嘅，都係橫線對落，輕輕力，黐嘅 lastly。好，之後咯喎，咁呢個頭我要 copy 佢，我要 copy， 係，大約係咁多左右啦，係 copy 個 double， OK， 呢度圓住佢。好，頭殼頂啦，幫我斜少少個蓋俾佢，好似個梯形嘅蓋咁樣。隔離，好，大致上係呢個圖樣啦。咁啊，定翻先完成晒，我哋正式開始畫五官噶咯喎。咁第一件事咯喎，畫眼睛啊，喺個十字左邊畫個圓碌碌。咁咧佢係三側面係望住觀眾嘅，係啦，所以近觀眾嗰隻眼會圓啲、大啲，唔係圓啲係大啲，係。遠離觀眾嗰個咧會細啲啦，但係會差唔多掂到嗰個圓形邊界位嘅。OK， 好，之後就加深佢啦。揀條靚嘅線條加深佢就係啦。咁其他好亂嘅草稿線咧，由得佢擺低佢就啱啦。因為動畫係咁樣嘅過程去誕生嘅。OK， 全部眼睛都會喺橫線上面發生，都喺圓形定位線裏邊發生。OK， 好啦，之後到眼珠部分咯喎。眼珠咧，因為佢望觀眾嘅關係啦，所以會氹咗去我哋嘅左手邊少少。嗱，唔好又黑住啊，唔好又黑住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個反光點嘅，挑戰下自己留白啦，有個反光點。咁又係同樣原理啦，遠離觀眾嗰邊嗰隻眼珠咧，係會細啲嘅隻角比例細少少啊，唔好太細。好，當眼睛都完成咗到鼻哥，佢鼻哥咧係一條紅蘿蔔嚟嘅。咁我哋首先畫咗個 letter C 出嚟先，個 C 有幾大咧？同個眼珠差唔多咁大咧。好，但係啲紅蘿蔔好搞笑嘅，唔知咩品種嘅，所以有少少咧粒粒地噴出嚟，係啦。大概係呢個形狀，係啊，好似一個拉尾咗個 letter U 咁樣。咁咧，因為係紅蘿蔔有啲紋啦，我哋隨意畫咧。好搞笑嘅鼻哥。好，接下落嚟啦，咁我哋去畫佢個上唇啦，畫咗個嗰個嘴角先。嘴角咧喺紅蘿蔔隔離呢度水平，吸落去一個曲線，水平隔離圓形裏邊吸落去一個曲線，係啦。好，咁啊佢遠離觀眾嗰邊嘅嘴唇咧，係好似隻 S 咁樣嘅，輕輕力啦。大概係呢個形狀，係會兜過避開個紅蘿蔔噴落去，好似一個 S 咁樣。好，另外嗰邊嘅喎好簡單，抄翻住嗰個圓形定位線，去到底部離開個圓形定位線嘅軌道，噴翻出去，連接翻個 S。如果想像下
啲似跳大繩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大概理解到呢個線條係點樣畫㗎啦，跳大繩。好，接下落嚟啦，大板牙喎，鼻哥對落，鼻哥對落，咁好似一個方形框框咁樣，唔起角，嗰啲牙齒都係啲雪嚟嘅，所以係唔會起角。Ready？ 好啦，咁樣上垂完成咗啦，我哋咧就會畫翻佢嘅頭殼頂先，係啦，喺圓形頂部，圓形頂部騰上少少，係少少平嘅個頭殼頂，係咪少少拉長嗱？呢一刻都仲好奇怪，我明白，因為我哋仲未有眼眉毛啊，會好奇怪嘅，係正常。好，落翻去圓形定位線啦。落翻去嗰個圓形嘅上方，係啦，然後一個 S 字褪出嚟，兜翻個頭先一開始嗰個圓形嘅波波入翻落去，嗰啲。咁然後呢邊咧，嗰個圓形嘅波波咧，我就係要個出上面嗰個頂嘅啫。好，跟住連翻住咯喎，一開始個定位線，好似個水杯柄咁樣掃翻落去。OK。翻去第二個先，咁另外嗰邊咧，連珠燈透過加油抽獎我哋搞，但係我哋逐個步驟拆解咧，都可以畫得到嘅。好，咁啊戴口笑啊嘛，仲有個裏邊嗰個笑容啊嘛，好嘴角褪落去啦，輕輕嚟係啦，掃翻佢落去一個 U 字啦，呢度嘴角褪落去。呢個形狀，幾好唔差。呢個歐立好靚仔啊！好，記住啦，擘大口笑見到條脷嘅。雖然咧佢條脷都係雪嚟嘅，不過咧就畫個小三角嘅嗰條脷俾佢。好，之後咯喎，我哋咧會畫佢頭眉咧係啲樹枝嚟嘅，好粗嘅，喺圓形嘅頂部掃，好粗糙嘅線條，係唔使太靚，係佢冇收尾嘅，係啦，掃。另外嗰邊因為係圓形觀眾嘅關係，所以咧就會淨係見到眉頭啦，係啦，眉尾係唔會見到嘅，掃。好啦，咁啊有啲頭髮咧，大家可以自由設計嘅，大家可以隨意設計它的髮型。You can redesign hairstyle for the pencil 啦，or Elsa 啊 ，yes, just beauty。係啊，佢個 Elsa 頭都幾搞笑。咁又係啲樹枝啦，咁樣我哋又會係隨意啦，係。跟住之後丫叉咁樣，跟住呢，或者上面咧組織一啲英文字母都幾搞笑。有冇任何線條要修改嘅？咁你哋嘅柯立完成咗，可以喺你哋旁邊簽翻名。完成以後可以將你們的雪板盤面寫下自己的名字。When you finish, sign your name next to your Olaf. Very good。唔錯，幾好。你哋咧？